大家好，呢個係安平市嘅緊急呼籲。安平市嘅測試戒備已經提升到去第3級，由今日起，每晚子時，即係晚上11點之後，各位市民要盡快離開屋企以外嘅任何場所，包括體育園、桌球室、街道等。特別係身處啟德附近嘅場所，市民應該盡快返回屋企。元門政中十分擔心大家趕唔到尾班車，流落街頭，因而受到邪力嘅誘惑，影響國家安全。我哋會派出辟邪隊喺外面當值，指導各位市民返屋企嘅路。任何人拒絕合作回家，辟邪隊會將佢哋帶去 Lucky Land。請各位市民務必合作。在此祝願安平市瑕不掩瑜，由治及興，正能在你心。